嗱，如果你話食飯唔係好過癮喎，天氣熱，咁其實你仲可以有好多選擇㗎。譬如話炒粉啦，最貴亦都只不過係牛肉炒米粉23蚊一份啫。嗱，如果我啱先食嗰個牛腩咧叫有筋，老實講我啲牙就真係唔好叻嘅，都咬咗幾耐，哇！但係呢一嚿真係唔係做戲啊，呢個筷子就夾得開嘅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江南大道中。話說早2個星期咧，我就過嚟呢邊一個麵檔食個雲吞麵。咁當時咧後台就有觀眾留言話俾我聽，其實咧嗰度仲有好多好嘢食，尤其係佢哋嘅碟頭飯啦，碟頭飯係現煮嘅，當然仲少唔到有牛腩飯啊！趁住今日我咁啱過到嚟呢邊，帶大家過去再試下佢。咁而家呢個鐘數咧係啱啱過咗5點，街上邊啲人咧唔算太多，因為點解咧？天氣熱啊！呢幾日廣州嘅氣温突然間升高咗好多，咁啊今日就還好嘅，算多雲啊。如果唔係咧，都幾惡頂嘅。我哋咧今日就唔食雲吞麵啦，我哋食碟頭飯。啱先問過老闆娘啦，佢話咧呢度嘅碟頭飯全部都係現煮嘅。咁啊，價格都唔係好昂貴啊嚇，最平紅燒茄子飯19蚊，又或者我哋睇個最貴啊，最貴黑椒牛扒飯啊28蚊咋。咁至於我咧就點咗一份薯仔牛腩飯，咁啊夠25蚊咧，加2蚊，仲會有杯冷飲添。再嚟同大家讀下餐牌啊，19蚊有啲咩選擇啊？嗱，肉碎豆角茄子飯啦，5柳炸雞蛋即係5柳炸蛋飯啦，19蚊。我哋咧出去外邊嗰啲茶樓啊，見到五柳蛋咧一碟啊，最平我見過係28蚊咯。呢度咧列根飯咁啊，份量梗係冇咁大嘅，19蚊咋。再落嚟啊嚇，茄子肉片飯咧就係20蚊嘅價位，但係呢啲都唔係重點啊。據我所知咧，佢哋呢度最好食嘅咧係牛腩啊，所以啱先咧我就點咗一份牛腩薯仔飯，嗱20零蚊，仲有啲咩選擇啊？枝竹炆燒肉飯啦，24蚊嘅夠晒抵食啊！咖喱薯仔牛肉飯24，甚至乎下邊啊呢啲枝竹牛腩飯啊都係27。啱先咧老闆娘推介過我食呢個枝竹牛腩飯嘅。咁但係我總覺得薯仔同埋牛腩似乎呢個配搭唔錯喎。嗱，如果你話食飯唔係好過癮喎，天氣熱，咁其實你仲可以有好多選擇㗎。譬如話炒粉啦，最貴亦都只不過係牛肉炒米粉23蚊一份嘅，全部都係現炒。再落嚟啊，仲有小菜都有嘅，即係成碟上嗰啲咧。如果同個老婆嚟咧，其實點個小菜都唔錯㗎啦嚇。譬如話最貴啦，黑椒牛柳都係63蚊一份。哇！話咁快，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真係諗唔到咧，25蚊咧係有咁大份嘅。嗱，你睇啲牛腩都唔少啊，全部都係呢種靚嘅部位嚟嘅。呢個應該就係坑腩啦嚇，我幾唔識食都認得到啦。咁啊足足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嚿咁多牛腩，你估平啊？再嚟仲有薯仔啊嚇，薯仔咧我好怕有啲餐廳啊佢會切到好大嚿好大嚿，嗱呢度唔會啊，俾心機慢慢切到細細嚿咧，啱啱好同牛腩差唔多 size。啱先試過啲汁，再試嚿牛腩咧，呢個部位幾靚，係咪？嗱，我未食嘅，我係好怕嗰啲牛腩咧會黐牙嘅，我諗好多觀眾都會係㗎啦。究竟呢個會唔會咧？試試先。唔會咬落去咧，即係雖然未知道話一咬落去咧就會喺個口度軟開晒嗰種啊，好腍，但係咧一樣好入味嘅。啱啱我就試過嚿牛腩啦，嗱好老實講啊，如果呢個碟頭飯咧，你齋食呢啲牛腩咧，好似鹹咗啲，但係奇妙嘅地方就係通常冇人會空口食牛腩㗎係嘛，肯定係會配麵啦，又或者係白飯嘅。佢哋將個牛腩嘅汁咧調得鹹咗啲咁多，目的就係配翻個白飯。如果你話個腩汁冇味嘅唔鹹嘅，咁配白飯咁啊過癮就唔
會話令人好有食慾噶嘛。至於呢度啱啱好，恰到好處。另外不得不提就係呢個薯仔啦。通常咧，如果薯仔煮得太耐，大家都知啦，會變糊嘅。個外邊咧會有一層好薄嗰種一撳落去就軟嘅。我感覺咧呢個薯仔可能會輕輕即使係唔係煎過都係炒過啊。炒完之後咧，佢嘅表皮就唔會話搞到好軟、好腍、好粉咁。一個碟頭飯裏邊嘅薯仔咧，如果係做到嗰種狀態咧，就係叫唔好食嘅。呢個咧就仲有咬口喎。你係一路咬嘅時候咧，係食到裏邊薯仔嗰種香味。嗱，如果我啱先食嗰嚿牛腩咧叫有筋，老實講我啲牙就真係唔好叻嘅，都咬咗幾耐。哇！但係呢一嚿真係唔係做戲啊，呢個筷子又夾得開嘅喎。呢嚿似乎更美味喎，試試佢啊！係。哇！嗱，你話個牛腩咧，如果俾錢我出去外邊嗰啲貴價嘅雲吞麵檔啊，總係可以食得到嘅嚇。相差亦都無幾，但係呢個薯仔真係我成碟飯裏邊嘅至愛啊！佢唔會話整到好大嚿㗎，我好怕嗰啲大嚿嗰啲薯仔咧。有時候咧啲薯仔太大嚿咧，佢好似搞到煲湯咁樣，一篤落去咧就會散開㗎啦。呢度絕對冇，我超級中意呢個薯仔處理方法。配翻啲牛腩，果然好絕。牛腩有夠大嚿喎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一個好街坊嘅食堂啊！我係會咁樣評價㗎。冇驚喜，亦都冇驚嚇。咩意思咧？驟眼聽上好似係一個好負面嘅，其實唔係嘅。呢一種街坊食堂都係啲老街坊喺度食咗幾廿年嗰種。如果你失驚無神，有時上到嚟又哇好似咁大嚿嘅，一時又好似嗰嚿肉唔見咗咧。街坊係唔會咁中意嘅，做咗好似話廿幾年嘅。啱先我哋入到嗰個鐘數咧5點啊，陸續咧都係附近嘅街坊入去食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係比較得意嘅，我係特登揀呢個時段嚟嘅。我知道咧佢哋去到繁忙時段係會好多人。我而家咧就非常之後悔。話說喺呢條影片嘅後一日啊，即係星期5啦，我計劃喺附近做直播。我而家好後悔點解冇喺做完直播之後嚟呢度拍攝，因為咧嗰啲份量真係超級大。好老實講啊，我真係食唔晒，乜肉我食晒，飯我食晒，有幾嚿薯仔咧，我實在真係冇辦法啦。但係如果我去到做完直播過嚟食咧，我諗我應該可以解決到嗰個碟頭飯。甚至乎，如果我同佢老婆嚟咧，可能加多碗有肉嘅湯咧，應該2個人可以搞掂㗎啦。幾錢話？25蚊一個飯喎，而且好老實講啊，我個飯已經揀咗比較單價比較高㗎啦。如果有啲再平啲嘅20蚊出頭，哇！食到飽喎，今晚仲使乜翻去煮飯咧？係咪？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味道唔算話，哇，去到好勁啊！可以一食咗咧，以後就唔食唔得嗰種。你冇理由又要隻雞肥啊，又要隻雞輕稱啊嘛，係咪？冇可能嘅，25蚊出品超值，仲有杯嘢飲添，坐得環境亦都非常之舒服啊！尤其咧廣州今日啲天氣咁熱咧，我坐喺裏邊絕對冇話好似早幾日大排檔咁咧，一路抹住口一路食，絕對冇嘅，絕對冇。骨頭嗱，食到咁飽，又梗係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啦。原先咧，我係想經前進路過去南村嗰邊嘅，但唔知點解咧，我走咗入嚟呢度叫做親巷啊，即係第一次聽。原來咧喺萬松魚市場隔離咧都有啲咁古舊嘅巷啊嚇。我原來喺前邊就可以穿翻出去萬松魚市場嘅。咁睇嚟我都冇揾錯路。按方向咧
往前一直行就應該會翻到去前進路㗎啦。咁話說近期呢，我突然間對廣州嗰啲舊路名好感興趣，譬如之前帶大家去過光澤路啊，各種都係。一方面就梗係為咗資料搜集啦，第二方面呢，我對嗰啲舊名都係覺得喺轉變嘅過程之中呢，覺得好特別㗎。譬如話喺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呢，好多路啊就會改成咩先鋒路啊、新豐路啊，甚至乎前進路。我哋而家去緊嘅前進路亦都如是啊。不過我唔敢講話唔好彩啊，佢一路都係叫前進路喎。佢幾時開始建成呢條路出現呢個名嘅呢？係1967年啊。咁原先呢，前進路係將小港路同埋雲貴路合併埋一齊嘅。咁以前呢，最初佢呢度係叫雲貴路嘅。咁但凡喺廣州住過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前進路上面最出名就梗係南苑酒家啦。哇，都唔知幾多年歷史啦嚇。當時我就估啊，喂，會唔會叫做南苑路嘅咧？咁確實係有一條南苑路嘅，不過就唔係前進路咯。咁喺前進路前邊呢度行入去咧，穿過馬路啊，就可以去到萬壽路嗰個方向啦。一聽個名就知道係好古舊嘅名啦。上邊就係內環路，通往江灣橋方向。不過今日我哋就唔係行嗰邊，我哋咧係行呢邊嘅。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啱啱夠6點啦。咁好多人咧就正值落班時間，所以路面咧先頭比起身啊，多咗好多人啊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叫做復興路啊，復興巷啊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對海珠區咧實在唔係好熟，第一次聽。不過呢度附近有一個，我諗廣州人應該都唔會忘記嘅地名啊，一個學校嚟嘅，廣州市第5中學。我哋去前邊睇下。嗱，離呢度最近地鐵站咧，應該係市二宮啦嚇。江南西地鐵站都好近嘅，即係諗唔到咧，附近都會有呢啲睇上去比較古舊嘅屋啊嚇。因為通常呢啲屋咧，大多數都係村屋嚟嘅，南村會唔會以前就係一條村咧？以我對海珠區嘅認知咧，我真係答應唔到你啊嚇。但係而家望上去啊，既有右邊呢一種咧，80年代嘅屋啦，亦都有啱啱同大家講過復興大馬路6號啊面前呢種村屋。哇！呢度仲有間髮廊勁喎，你睇下，好似開咗90年咁啊！咁梗係唔係啦嚇？好似呢一種咁樣嘅髮廊咧，喺海珠區其實都唔係話成日揾唔到嘅，不過就真係買少見少咯。嗱，行過咗復興大馬路之後咧，嚟到呢個叫涌尾大街啊嚇，都幾熱鬧喎！嗱，又有啲擺檔喺度賣緊水果嘅鋪頭啦，前邊仲有個小食店啦，睇上去都幾有生活氣息喎。同埋嗱，前邊呢棟樓啊嚇，幾特別啦，1、2、3、4、4層嘅啫，好有可能咧80年代以前嘅起嘅屋嚟嘅。咁啊，行咗入涌尾大街咧，就意味住我哋嚟到5中啦。冇錯啊，喺我左手邊咧就係大名鼎鼎嘅5中啊。都係嗰句啦，我同佢真係冇乜交集，身邊都冇乜同學咧，以前喺度讀書啊。唯一嘅交集咧，應該係我中意嗰啲本地足球明星咧，大多數都係嚟自於呢一間學校嘅，多到都數唔晒嘅。甚至乎咧，有幾個仲係現役踢緊中超嘅，你話幾咁巴閉咧？
咁快就嚟到五中門口啦。咁而家你咧放緊暑假，應該裏邊又冇乜人啊。我諗咧，即使係嗰啲高中畢業生啊，高三嗰啲咧，遲啲要高考嗰啲，應該都未翻學嘅時間嘅。咁啊，所以裏邊咧就比較靜局，同埋啲保安叔叔咧就冇咁緊張。但係你話如果去到放完假嘅時候啊，交關啦呢度。差唔多翻出到去同福路啦，同福東路啊，越嚟越多嘢食啦。同福東路咧喺我印象中咧係一條食街嚟嘅。英記腸粉啊，睇上去都係一種小店啦。排骨飯15蚊，花肉飯15蚊，最貴牛腩飯啊都係18蚊嘅啫。朝頭早仲有腸粉啊，8個半9蚊，腸粉好似貴啲啊。至於呢邊咧就仲有一啲斬料檔啦，南村一廚啊，我睇上去就位置幾靚喎，但係好似唔算話好熱鬧嘅喎，係嘛？原來佢隔離咧呢度啊，仲有個餐廳嘅，楊山大扇雞啦，68蚊半隻，仲有咩？仲有燒鵝特價48啊，睇埋去客人。都 OK 多嘅喎。好，同大家行完南村啦，俾到我感覺咧，好似去咗東南亞咁。唔知大家唔覺？一來有天氣原因啦，二來咧好多嗰啲矮嘅屋啊，又唔見得平房係一層嘅啫，2、3層嗰啲屋啊，係咪好似去咗泰國咁啊？嚟到同福路，又同大家講下同福路嘅歷史咧。嗱，我哋面前呢個位置咧就叫做同福東路啦，一路向前行。咁咧，佢亦都同我哋之前去過好多路名一樣啊！喺文革嘅時期咧，佢亦都改過名嘅。1966年改名叫做向群路啊！好彩啲喎，81年就重新改翻個名叫同福路啦。咁點樣得名嘅咧？原來喺民國15年啊，1926年嘅時候咧，因為同福里而得名嘅。至於我對佢印象最深咧，就係上邊啲嘢食。譬如話面前一家啦，當時咧我有諗過同個老婆嚟食嘅，邊有位嘅啫？大家睇下，係咪？邊度會有位嘅啫？唔知有冇幸可以試到一次咧嚇？希望啦。接落嚟行翻過嚟路面就好幾間啦。對面咧有我比較喜歡嘅一個麵檔啦，財福。隔離就係芬芳甜品。芬芳甜品咧感覺好似冇以前咁 fit 嘅，但係話晒都1982啊。同埋我係未食過佢哋最靚嘅糖不甩㗎，成日都話哎呀怕甜啊剩啊咁。今日就唔試啦，下次啦，或者過幾日我哋做完直播，如果有幸咁啱嚟到呢度，都可以入去試下嘅。我非常記得咧，早1年之前到啦，廣州疫情啦全城禁堂食嘅時候咧，咁我經過同福路喎，就係。啱啱得知，原來開放翻堂食啦，我就入去食咗餐啦，哇，好過癮啊！同福路條路咧就唔算好闊嘅，2車道單行線，一路出翻去就會去到市義宮。喺我身後邊嗰個方向咧，餐廳冇前邊呢度咁多嘅，前邊度有啲小食店啦，1980幾嘅小食店啦。又有傳統麵檔啦，甚至乎前邊仲有幾間粵菜餐廳都係唔錯嘅。咁而我同我太太都覺得啊，你話越秀區咧真係保留到好傳統嘅廣州味咧，買少見少啊。反而喺海珠區呢度咧，都仲保留得比較多啊。至少我喺路上咧都係對半開咯。我諗大家應該明啦嚇。好咁行咗無耐啊，我哋入到嚟蒙勝社區啊。其實每一次經過咧，我都想揾下呢度嘅資料啊。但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名咧真係好特別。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同啱先南車一樣咧，乜嘢都揾唔到嘅。咁我話拋磚引玉，希望入到嚟拍攝，有觀眾話俾我聽，呢個名係點樣得嚟嘅？喺我右手邊呢條路咧出翻去咧，
就係婚紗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身後邊亦都會有好多婚紗鋪咯。咁社區裏邊呢度有少少似城中村咁嘅感覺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會更安靜，就同埋外來人口咧相對少啲。都係一啲4、5層嘅建築啦。街上邊咧亦都係好窄嘅，你睇，淨係俾到個3輪車。